住喺呢一度，你應該都唔想出門啦吧？咁我哋睇下呢個一線嘅無敵嘅海景啦。各位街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我哋珠海十字門華發打造一個頂級嘅一個豪宅啦。咁呢度呢，總共使咗3000幾百萬去打造我哋嘅一個門頭，係6米一個高，超高嘅一個。咁我哋依家行到呢邊睇下，所以咧佢係目前成個片區嚟講係數一數二嘅，比較一個主打一個舒適啊、低密度。我哋項目咧係有80平到240平嘅一個面積嘅段，咁價錢咧大概就係28000到5萬之間。咁呢個小區咧係叫華發灣洗1號，咁呢個名咧都有一個寓意㗎。佢呢個洗字咧，我哋都知道古代咧係皇帝用嘅玉璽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係主打一個比較高圈層嘅一個品質。一陣行入去睇下，我哋一個喺日本買翻嚟一棵羅漢松啊！呢一棵羅漢松咧都使咗我哋200萬啊！咁睇下我哋呢個249平嘅一個示範單位啦，係做係一個實體樓嘅。咁依家跟住我入嚟睇下，首先呢度係一個入門嘅設計，咁樣嘅設計咧係會比較一個風水比較好嘅一個寓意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大廳，哇！無敵一線海景，呢個廳足足有60平咁大。咁我哋個陽台咧都係可以做到有10幾米嘅長度同埋2米嘅一個闊度。睇下對面嘅景觀，咁對面咧就係我哋橫琴嘅金融島啦。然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嘅一個比較出名嘅情侶路一個延長線，係。然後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嘅設計，佢都係一個半開放式嘅。依家豪宅咧都係中意咁樣設計。咁呢個係一個吧台啊。咁呢邊係一個白人嘅餐廳位。我哋睇下出邊呢度一個露台。其實呢個係一個生活陽台，做好咗一個洗衣機嘅位啦，同埋有一個保姆間，可以影一下保姆間，係 OK。咁我哋接落嚟睇下重點，我哋嘅主人房係一個超級豪華一個套房嚟㗎。咁你稍等一下，我去打開個窗簾先。佢呢個係一個智能嘅，就係要人行到呢邊咧，個窗簾會自動去感應，就會打開，非常之智能化。睇下我哋呢個主人嘅房間，270度嘅一個飄窗，呢個景觀係珠海已經係數一數二，係買唔到噶啦喺其他地方。咁呢個陽台望出去咧，都係望到我哋澳門嘅一個觀光塔同埋我哋嘅會展中心啦。呢邊係一個十字門嘅學校，係。然後主人房嘅呢度係一個衣帽間，再入嚟呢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沖涼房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有個大浴缸 ，OK。咁其實呢間房大概係1200個起咯，1200萬咁樣。咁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下方留言評論或者私信我攞資料，OK。